Hello，大家好。而家係凌晨4:56。又準備去攞單車啦。早咗起身，做咗陣嘢咯。遊戲嘅第24日。其他任務都做晒啦，仲爭3176個花就升55終於。最期待嘅一刻終於出現啦！開遊戲就係為咗等可以升夠40個皮，跟住就可以用最高效率嘅方法嚟種花啦。繼續綠化地球。琴日就都冇帶嗰個 Pocket 3，比較麻煩，帶幾部手機啦，跟住又要帶 Pocket 3喺身，咁個袋比較重，咁揸單車就唔係咁方便，比較危險咯。有時唔記得咗拉鏈，成部電話飛咗落地。咁今日攞翻個 mini 咪出嚟用住先啦。之前係買俾相機用嘅，同埋手機。咁但係有 Pocket 3之後，成日都係用 Pocket 3比較方便少少。後期又快，咁但係電話喺琴日就唔用咪嘅情況，真係收音比較差啲。仲差2720朵花啦，而家攞完車就準備升55啦，應該即係2.5公里左右，踩一個圈啦。通常就2500朵花左右嘅喺我呢個範圍。今朝應該大約踩住2個圈先啦，5公里左右啦。翻去晏啲準備食早餐。星期六都比較可能會多少少私人嘢要做，執下個倉啊，做下啲其他嘢。都盡量近排都開始抽離咗少咗時間玩呢個遊戲，都比較開始可以休閒啲咯。玩咗第24日啊，正式嚟講，咁就開始越嚟越效率化，咁做下運動。陪下朋友玩下，傾下偈咁樣。好，踩完一個圈翻嚟多少少啦，2791應該如無意外就升到55㗎啦。咁就13分59秒，2.72公里左右。噔。上限變咗40隻啦嘅皮。冇啦，繼續係種花啦，行路啦。OK， 搞掂，輕輕鬆鬆鄧子峰2個圈，5094個花。28分鐘。而家嗰個新嗰個倉啦，私人停車場就唔係用電子拍卡嘅，唔係自動上鎖，成日都擔心自己冇鎖到門。最近因為玩皮克敏同埋種花嘅關係，咁攞翻4年，好似5、6年都冇踩過架車出嚟，重新再準備翻身去又踩翻咯。種花係應該最有效率、最快嘅方法。最近天氣比較熱啦，真係頂唔順啦，咁樣不停日喺街行10幾公里啊，就算搭電車又唔近，又要過海啦，搭巴士啊，過海啊，來回最少要半日先可以種到1萬幾個花以上。單車應該比較好一啲啦，喺屋企附近可以攞到車，個半鐘頭就可以種到1萬幾個花以上。咁又可以自己調節翻自己想要嘅距離啦，或者係啦。皮克敏是一款真正休閒的遊戲，任何人都可以有唔同自己嘅遊玩嘅方法啦。有啲可能鍾意去下旅行啦、打卡啦、收集明信片啦，純粹有啲可能做下運動啦，同大家有個話題啦。有啲就可能課金啊，收集下嘅每個月嘅食品啦，同埋機油咁樣。咁呢個遊戲嘅自由度都比較大，同埋都比較容易上手玩。咁又都
近幾個月好多人開始玩，我都係俾啲舊同事啊，同埋以前 Ingress 嘅戰友影響，先至上個月開始玩。啲戰友全部都係 NI 嘅綠營，好多都係呢個 CLS 啦，或者 XCLS 嘅行山啊，同埋呢個運動熱愛人士，但係從來都冇人肯認自己係 CLS。今日就暫時踩住咁多先啦，因為兩個帳號都係今日要做月份任務，要打4隻菇。就算打完3隻免費，都係要繼續用亂打。咁下一關又係繼續要種花指定嘅花啦。留翻下晏啲先繼續做埋去蘭花。月頭打菇都比較困難，喺市區基本上一開就秒俾人搶滿咗。所以我而家都費事等啦，咁有時可能都係12點冇嘅，12點零1點冇嘅瞓覺，2、3點、3、4點起身就等下咧都有機會入到場，要搞活動嘅菇。好多謝大家收睇。